今日去香港島挑戰湯青蛙啦，咁就由小西灣出發嘅，咁當中咧就經過龍耀徑、野豬徑、香港島徑，咁就途經北拿山、渣甸山啦，咁就去到接返港島徑同埋布力徑，咁上埋柏嘉道，然後咧就會去到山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經夏力徑，咁就最後嘅終點咧就去到瑪麗醫院對面嘅薄扶林道。咁啊，全程大約20公里，行咗4個半鐘嘅。今日大約8點鐘到啦，咁嚟到小西灣嘅海濱花園出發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龍耀徑嘅起步點啦。咁行咗一寨樓梯之後咧，咁就繼續沿住呢度嚟到龍耀樂園啦。咁呢度咧就會接住歌連臣角道嘅，咁但係我哋就行上山啦，側邊有啲樓梯級，咁就上去之後咧就有啲山路嘅。咁條山路咧就沿住引水道一直行嘅。咁右手邊咧就會有啲墳場喺度嘅，咁有啲地方咧就行過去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咁繼續沿住引水道咧嚟到呢個分岔路口咧，就向左手邊咧有個樓梯級，一直行上去，上到頂咧就係馬同坳，咁就有馬路，咁就可以繼續行去大潭峽嗰邊嘅。咁呢度開始咧就嘅港島徑嚟嘅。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歌連臣角啦。咁嗰度有個監獄嘅，咁有一段路仔咧就要行馬路邊啦。咁之後咧就係見到大潭峽咧，咁我哋左手邊咧山上面有個廢堡嘅廢屋，咁樓梯繼續上啦，咁繼續沿住呢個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行一啲山路嘅，咁條山路咧都比較斜比較崎嶇，咁有條輔助繩喺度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接住呢個行過去咧就係野豬徑，我哋沿住呢度咧就會去大風坳嘅。咁我哋就唔上柏架山啦，直接咧就野豬徑咧就穿過嚟呢度咧就會接返大風坳啦。咁大風坳呢度咧就有個涼亭喺度啦，涼亭嘅上面咧就有條長命斜嘅樓梯，呢度咧一直上到頂咧就係北拿山啊。咁上到嚟北拿山頂之後咧，我哋繼續行啦，因為呢度今日咧冇乜景睇嘅，全部都係陰陰天啦。咁繼續呢個港島徑咧，我哋跑過去之後咧，應該就好快就會接住就係渣甸山嘅。咁其實都可以上埋小馬山嘅，咁但係因為咁大霧啦，我哋就唔去啦。咁繼續咧都係有啲樓梯級要上啦。咁經過咗警察個爆炸科總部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渣甸山呢個標高處。咁打完卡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落山啦，向住陽明山莊嘅方向。咁今日真係太大霧啦，冇辦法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就係陽明山莊啦。咁就轉右手邊，向住黃泥涌峽道嗰個邊行啦。咁大潭水道呢，我哋見望過去呢，嗰個就係攝高信山嚟嘅。咁就嚟到呢度呢，就轉上布力徑啦。咁就見到一啲豪宅嘅，望上去呢，嗰個就係攝高信山。咁如果要上攝高信山呢，呢個就係一個入口嚟嘅，上面呢，就係嗰個面具石。咁繼續沿住布力徑呢，我哋會見到金馬倫山。咁呢個亭呢，就係綜合啦，佢有條路呢可以上金馬倫山。咁但係我哋繼續行去灣仔峽啦。咁呢度會見到有警察博物館，呢條路就係金道嚟嘅。我哋沿住金道之後呢，再接上百家道。咁百家道呢，行到呢度呢，就會見到政務司嘅官邸啦。咁繼續沿住行呢，可以見到沿途一啲美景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纜車站，我哋穿過之後呢，冇幾耐呢，就會見到
凌霄閣。咁繼續上去呢，就係山頂嗰個廣場啦。咁嚟呢度打下卡啦，太平山餐廳比較有歷史價值嘅。咁呢邊就係山頂廣場同埋凌霄閣。咁跟住呢，就繼續沿住夏力徑、夏力道呢，就繼續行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會有個克頓道嘅公廁。咁我哋繼續沿住夏力道繼續行。咁之後呢，就會嚟到呢個就係叫做龍虎山觀景台。咁就開始落山啦。落山呢，我哋見到三支香嗰度就係南丫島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西高山。見到呢個牌之後呢，就轉左。咁冇幾耐呢，就見到呢個牌嘅，我哋就轉右落去呢個方徑嘅。咁呢個方徑呢，就比較崎嶇啲，就係一個 shortcut 去瑪麗醫院嘅。咁就有啲樓梯級咁樣啦。咁呢度嘅路呢，就比較難行少少嘅，就要小心啲啦。係有啲引水道嚟嘅。咁落埋到呢個樓梯呢，就係瑪麗醫院噶啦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瑪麗醫院嘅護士宿舍嘅後邊嚟嘅。咁跨過去之後呢，就會進入醫院嘅範圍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度就係停車場嚟嘅。咁轉出去呢，就係可以出返去薄扶林道嘅。咁我哋就喺瑪麗醫院對面呢度巴士站呢，就上返車離開啦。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條片嘅話，歡迎訂閱我嘅 channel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